我哋係啦，未喺 Busking 唱嘅歌，點俾大家聽？
實咧，呢一個咁呢個空缺嘅時間咧，其實就可以拎起你哋部電話啦 ，follow 我哋 IG、Facebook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嘅。咁我哋係 Weekend W K E N D H K 108 W K E N D H K 108。希望你哋可以支持我哋啦，亦都可以打 message 我哋點歌嘅。
住。係咁，以後落嚟嘅時間。